會議，與會代表引述佢話堅決反對港獨，又重申特首人選嘅4個準則。美韓開始部署薩德導彈防禦系統，部分裝備運抵南韓基地，預計1-2個月之內完成部署。各位詳細新聞內容，行政長官梁振英入稟控告立法會議員梁繼昌誹謗。入稟狀指梁繼昌發表有關香港同外國稅務局正調查梁振英收取 UGL 款項係誹謗言論，要求法院頒令禁止有關言論。吳淑珊報導。行政長官梁振英喺星期一入稟高等法院控告立法會議員梁繼昌誹謗。入稟狀指，梁繼昌今年3月1號喺立法會議事廳外公開發言，指26個民主派議員聯署速遞至北京俾政協主席俞正聲，反對梁振英出任政協副主席。有關嘅言論發表咗唔真確嘅信息，對梁振英構成損害。入稟狀特別指出，當中有關梁振英接受調查嘅言論有誹謗成分。梁振英先生關於 UGL 收受400萬英鎊嘅事件係仍然接受緊廉署嘅調查，甚至係香港同埋外國嘅稅務局嘅調查。我哋覺得呢喺呢個時候呢，係如果去推薦梁振英先生出任政協副主席，嗱，如果將來佢有咩事嘅時候呢，係會令到中央非常尷尬嘅。梁振英一方要求法院頒令禁止梁繼昌同佢嘅代理人進一步出版、撰寫、印刷或者作出導致其他人發表呢一個誹謗言論或者類似言論嘅行為，又要求法院頒布合適嘅聲明同埋命令，以及根據高等法院條例要求梁繼昌賠償，以及訟費由梁繼昌支付。NOTV 記者吳淑珊報道。被梁振英控告誹謗嘅立法會議員梁繼昌形容行政長官控告議員係史無前例，但佢相信香港司法公平公正。而多個民主派議員要求梁振英交代以個人抑或特首身份入稟，係咪涉及使用公帑？吳淑珊報導。梁繼昌由多名民主派議員陪同回應被梁振英入稟控告誹謗。佢話案件係壞先例，但仍然相信香港司法制度。今次嘅事件，我覺得係史無前例。一個行政長官係對一個現任嘅立法會議員作出呢個民事訴訟，嗱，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幾壞嘅先例嚟㗎。嗱，我想講嘅就係我係仍然相信我哋司法制度嘅公平公正。梁國雄質疑梁振英係恐嚇議員。你唔告成報，去告阿梁繼昌係懦夫。第一，第二係針對立法會對你嘅調查，對所有有機會喺個會議裏邊查你嘅議員嘅一個恐嚇，你係無恥。多名議員要求梁振英澄清佢係以個人抑或行政長官身份入稟。究竟佢係用私人自己嘅名義，定係用特首梁振英嘅名義？佢係用納稅人嘅金錢，定係梁振英自己嘅金錢？呢一個呢係茲事體大，因為如果呢一個去到最後係用納稅人嘅金錢係去控告議員嘅話呢，呢一個係更加令到本來已經差嘅事呢係變得更差嘅。佢哋又話已經有唔少嘅法律界人士願意協助跟進案件，唔會因此影響佢哋喺立法會跟進調查 UGL 嘅事件。NOTV 記者吳淑珊報導。主管港澳事務嘅國務委員楊潔篪出席人大香港團會議。楊委員，這個是不是比較理想的人選呢？港區人大代表團長譚慧珠等喺會議廳外迎接。身兼港澳協調小組副組長嘅楊潔篪多次被記者追問支持邊一位特首候選人，但佢並冇回應。出席嘅仲包括全國人大常委范徐麗泰、基本法委員會副主任梁愛詩。舊年有參與會面嘅中聯辦主任張曉明冇現身。全國人大代表馬逢國會後引述楊潔篪話堅決反對港獨，
重申特首人選嘅4個準則，但係冇提到支持邊一位候選人。佢覺得咧，即係作為中國人咧，應該係好自豪嘅，應該咧係主動去維護國家嘅主權啦、安全啦同埋發展利益，維護我哋嘅尊嚴係責無旁貸嘅。咁喺呢度佢順便咧講到，即係呢個選舉行政長官咧，佢都再一次強調咧，係希望能夠咧選出愛國愛港啦，中央政府係放心嘅啦，有好強嘅管治能力啦，同埋能夠咧為市民所擁護嘅一個行政長官嘅。全國人大委員長張德江日前話，中央對行政長官標準高過其他官員。行政長官選舉候選人曾俊華未有正面回應呢個講法係咪針對佢，但係認為對自己競選工程冇影響。對特首嘅要求同對司長嘅要求當然係唔同啦。咁呢個大家都知道㗎。但係我亦都唔覺得即係呢個係對我有啲咩嘅影響嘅。一向我出嚟參加呢個選舉咧，亦都係希望咧係用我嘅經驗用我個知識咧係為香港市民服務嘅。咁我個目的咧係冇改變到，仍然都係一樣。所以咧對我嚟講咧係我會繼續喺跟住嚟呢2個多星期咧係繼續努力咧係爭取選委爭取市民嘅支持。曾俊華又表示對自己嘅選情有信心，認為政府管治十分重要。因此，除咗要爭取選委支持，亦都要爭取市民嘅認同。又以奧斯卡頒獎禮頒錯獎嘅情節為例，認為未到最後一刻，仍然未知道邊個會勝出選舉。行政長官選舉候選人林鄭月娥嘅競選辦主任陳智思話，如果林鄭月娥當選，亦都唔會全職加入政府班子，但係未有同林鄭月娥討論會唔會擔任行政會議召集人。我自己因為有嘅事業啦，有工作啦，咁所以就我係冇可能咧，就係即係放棄我自己嗰個嘅事業啦，嚟加入政府做一全職嘅工作。咁我相信其實可能林太如果佢有幸被即係當選啦，咁我相信佢咧都係需要咧係揾一啲嘅有志啦，同埋亦都肯付出即係投入喺政府工作嘅人選嘅。支援佔中受影響警員嘅敬賢人基金為7警所收嘅部分捐款引起爭議。基金董事會成員譚慧珠話已經懇辭3筆嚟自演藝界嘅捐款，但係冇透露對方嘅身份。我哋琴日中午嘅時候咧係懇辭咗3筆捐款，咁相信就係媒體啦係有討論嘅捐款。我哋嘅基金目的咧係幫助人，所以我哋係低調工作。其實我哋除咗應要求去接支票之外咧，我哋乜嘢嘅活動都冇參加，乜嘢活動咧都冇舉行嘅。一有呢一啲即係開始有炒作嘅情況咧，我哋已經懇辭咗嗰3筆嘅捐款。總之咧係有問題，唔係有問題，即係大家有提出問題嘅捐款咧，我哋懇辭咗啦。資料顯示，早前捐款俾敬賢人基金嘅演藝界人士，包括中國星主席向華強、太陽世紀主席周焯華、英皇國際主席楊受成、電視廣播非執董方日華同行政總裁李寶安等等。轉頭返嚟睇下其他消息。ViuTV 全新遊戲節目合家學術常識問答比賽，全港招募比賽家庭，勝出有機會得到比賽證書、獎學金及獎品總值超過10萬，快啲成家一齊參加啦！見かけない子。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恋の味。I love Alice. I love Alone. どう開到？識得賺唔一定要食大茶飯，10元8塊1個幾毫，5個5個一樣可以好好賺。用八達通自動增值，等於每次嘟卡都幫我賺信用卡積分。搭車、泊車、買薯片、買薯條，一嘟就賺。
點解唔用自動增值賺分賺到準？即打22662338申請，仲送你高達85蚊八達通增值額。豪邁嘅女漢子，我請食飯啊，好小事啊。原來唔只有少女心思。我好想嚟呢啲地方啊！我嗌到我就做啦，女士啊嘛。仲有啲少女心事，即係我好羨慕啲人可以公幹嘅。我試過一年飛50幾次飛機，連續3年。Expedia.com.hk 特約旅行雕刻鬼泰國，今晚10點半99台 ViuTV。喺公司冇人歌頌母愛偉大。喺你仲幫個仔換緊尿片嗰3年入面，對廣告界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你而家脫晒節，公司競爭係好殘酷。喺屋企冇人稀罕工作能力，做老婆應該多啲留喺屋企。你覺得我幫你做呢啲嘢係我應份嘅咩？冇人會同情女強人。營業部長吉良內津子，星期六晚8點半99台 ViuTV。我哋真係咁中意嘈嘢咩？巴黎新聞時間，美國同南韓開始部署薩德導彈防禦系統，預計系統最快可以喺4月初服役。薩德系統嘅部分裝備包括2台流動發射架，尋晚由美軍嘅運輸機運到烏山空軍基地後，再被運往美軍駐韓嘅基地。南韓國防部話，稍後會陸續將系統部署到首爾以南嘅星洲基地。韓聯網報導，薩德系統嘅其餘裝備將喺1至2個月內運抵南韓。換言之，薩德系統最快可以喺下個月初服役。北韓尋日朝早連射4支彈道導彈，有南韓軍方官員指，喺北韓嘅核武同導彈威脅日益升級嘅情況下，南韓同美國一直探討盡快完成部署薩德系統。出於呢一個戰略考慮，兩國正式啟動部署嘅進程。南韓強調，此舉並非針對中國或者俄羅斯，而係應對北韓嘅導彈威脅。北韓同馬來西亞嘅緊張關係升溫，繼護族大使後，兩國先後宣布禁止對方嘅大使館人員出境。中央電視台報導，平壤政府宣布驅逐大馬駐當地嘅大使後，據報大馬使館職員正準備離開。馬來西亞駐北韓大使館星期1晚啟動應急機制，開始焚燒文件以及搬運行李上車，準備離開。今日朝早就開始降下使館內國旗同東盟嘅旗幟，隨後有3架車先後離開。平壤當局星期1晚宣布將馬來西亞駐北韓大使列為不受歡迎人物，限令佢喺北韓時間星期日朝早10點起計算嘅48小時之內離開。不過佢喺金正男被殺後1週已經被召回馬來西亞。至於被大馬驅逐出境嘅北韓大使姜捷，凌晨抵達北京，之後會轉機返北韓。廖美儀報導。姜捷星期2凌晨大約12點半抵達北京首都國際機場，同行嘅仲有一個女人同一個細路女，相信係佢嘅屋企人。佢哋喺特別通道上車之後，由中國公安嘅車開路離開。傳媒隔住圍欄拍攝，姜捷未有對記者發言。被大馬下逐客令嘅姜捷係喺星期1挨晚離境限期屆滿前由吉隆坡機場離境。佢登機前表示，馬來西亞政府驅逐大使嘅極端措施會對兩國40幾年嘅友好關係造成極大損害，又再次批評大馬政府未經北韓允許擅自驗屍，警方又喺冇足夠證據嘅情況之下拘捕北韓籍公民。北韓領袖金正恩同父異母嘅哥哥金正男上個月喺吉隆坡機場遇害，姜捷多次指責馬來西亞擅自驗屍，又批評大馬嘅調查有政治動機，同南韓等外國勢力合謀。馬來西亞到上個星期6晚宣布將佢列為不受歡迎人物，驅逐出境。Now TV 記者廖美儀報道。體育消息：西班牙甲組足球聯賽。